Hello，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啊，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就應該喺半年前左右啦。咁我咪同大家講話，我嚟緊會將自己個 home loan refinance 嘅。咁喺拍完嗰條片之後啦，咁啊經過幾個月嘅 research 啊、paperwork 等等各樣嘢咧，咁啊終於喺新年前咧就搞掂咗呢樣嘢啦。咁所以咧今日就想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下成個過程咁樣啦。無論大家係準備買屋又好啦，定係已經買咗屋亦都好咧。睇完呢條片咧，或許就會了解多啲嚇 refinance 呢個遊戲規則究竟係點樣玩咁樣啦。咁成日啲人話 refinance 到底係乜嘢嚟咧？咁通常我哋話，如果你個 loan 係由 A 銀行搬去 B 銀行嘅話咧，呢個動作我哋就叫做 refinance。咁你第一個問題就會問啦，喂，點解你要咁樣做啊？好簡單，利息咯，所有嘢都係由利息呢個點去出發嘅。冇錯，我哋係借人錢去買屋，咁同時間我哋都想係俾緊最少嘅利息咁樣嘅。咁所以 refinance 嘅目的咧，不在乎兩樣嘅啫。第一，坊間有更好、更平嘅 interest rate。第二就係 combine 你嘅所有嘅債務啦，我哋叫 consolidation。即係譬如你同時間又供緊屋，又供緊車，又爭卡數，你係同時間係還緊三邊嘅利息嘅。咁喺呢個情況下，你就可以考慮將所有嘅債務 combine 落去個 home loan 度咧。咁因為 home loan 個 interest rate 咧永遠都係最低嘅。咁所以就可以減少你利息嘅支出咁樣啦。咁就係因為我哋能夠幫自己嘅債務進行選擇啦。咁所以 refinance 喺澳洲嚟講咧，其實係非常非常之普遍嘅。各間銀行亦都會每年365日去出啲唔同嘅 refinance offer。咁而呢啲 offer 咧，通常就係會 cashback 俾錢你咁樣啦。咁當你有咗個 big picture 啦，揾到你要 refinance 嘅原因啦，咁你就可以真係開始去揾啦。咁 refinance 嘅第一步啦，咁就當然要打聽下邊間銀行係最平啦。咁你可能就會愕然啦，咁我咪要走遍晒咁多間銀行？咁唔需要嘅，大家只需要揾個 broker 幫你手咁就得啦。咁乜嘢係 broker 啊？當大家買屋嗰陣，你有地產 agent 幫你手，咁而你想問銀行借錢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呢個 broker 幫你手嘅。佢就係一個中間人，會喺中間幫你搞手續啊，搞啲 paperwork 啊等等各樣嘢嘅。咁因為始終每一間嘅銀行嘅借錢嘅 process 都係唔同啦，咁啊有個 professional 照住你咧，你中間成個過程係會順暢好多好多嘅。咁邊個 broker 比較好咧？咁其實就冇咩所謂嘅，只要佢係有牌合法嘅，咁就 OK 都可以幫你做到嘅。咁同埋你係唔需要俾錢佢嘅，一個先都唔使。broker 只會問銀行收 commission， 係唔會問我哋消費者收錢嘅。如果有所謂嘅 broker 去 approach 你話要收你錢，幫你做 refinance 嘅話咧，掉頭走啦，呢啲呃人嘅。記住，你係一個先都唔使出嘅。咁我嘅第一步啦，就係揾我自己嘅 broker 啦，就同佢單聲啦。喂，我要 refinance 喎，而家個 market 係咩 rate 啊？咁佢咧就嗰陣時就 send 咗個 email 俾我，咁就有晒各間銀行啊，咩 rate 啊，幾多 cashback 啊，一個 email 咧我就睇晒啦。咁嚟到呢個 moment， 大家就可能即刻衝去揾最平 rate 嗰個咁樣啦。咁啊唔好咁急住，因為通常平 rate 咧都係冇 cashback 嘅，所以我哋喺呢個位咧就要考慮下個 interest rate 同個 cashback combine 埋一齊，到底邊個係着數啲啦？咁我喺呢度咧就舉個真實例子咁樣啦，因為講落去咧我只會簡單複雜化嘅。咁我呢度有兩間銀行，兩個 rate， 一間咧就有4000蚊 cashback， 一間就係冇嘅。假設我哋個 loan 係50萬，咁你第一眼望埋去啦，你就可能覺得喂，平 rate 嗰間好似傻啲喎，爭咗成0.4% 喎。咁但係如果我哋計一計個年利息啦，兩者嘅 difference 咧其實唔係話爭好多嘅啫。就算我轉去平 rate 嗰間，冇錯，佢呢個利率係爭咗0.4%，但係佢年利息都慳唔到4000蚊俾我。咁點解我唔去揾貴少少嗰間，直情現兜兜就攞走去4000蚊咧？咁你呢4000蚊，你食咗佢又好，去旅行又好，儲埋又好。up to you 啦，你中意點使就點使啦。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咧，我就會偏向選擇呢間有4000蚊嘅 cashback 嘅銀行啦。咁如此類推，你就揀幾間銀行咁樣計一計，咁就好容易知道咧邊間係 offer 得最好 rate 同埋有最吸引嘅 cashback 咁樣啦。咁當你決定咗啦，你就可以同個 broker 講咁佢就開始幫你向銀行搞手續咁樣啦。咁而呢個過程亦都係最麻煩嘅一個步驟。
表面上話係 refinance， 但係實質你係申請緊一個新嘅 home loan，所以你之前申請 home loan 嘅步驟啊，你點都要重新做過嘅。即係譬如糧單啊、使費啊，你有啲咩嘅 financial commitment 啊，即係重新查過一次你嘅家宅咁樣嘅。咁我上次影片嗰陣時啊，都同大家講過，你係可以去 ANZ 網站去 generate 一個叫 expense summary 嘅。咁喺呢個 moment 啦，你就唔需要再抄單，又要再計你究竟一個月俾幾多錢出去啦。咁直接 send 呢張 form 俾呢個 booker 咧，咁就搞掂啦。咁 refinance 咧就唔係永遠100% 成功嘅，你係有機會會俾人 reject 嘅，而好多人都係會死喺 financial commitment 呢個位。咁咩叫 financial commitment 咧？就係你有冇信用卡啦，有冇開過一啲叫 buy now pay later 嘅戶口啦，有冇生小朋友等等嗰樣嘢啦。咁以我自己今次為例啦，我喺我遞紙申請 refinance 嗰陣咧，我係揸住一張 Commonwealth 嘅 Rewards Credit Card 嘅，咁個 limit 就唔係好多，只係6000蚊澳幣嘅啫。但係我嘅 borrowing capacity 會因為呢張 credit card而減少咗3萬蚊。Let's say 我呢個 loan 50萬，我唔能夠原封不動轉去第二間銀行，同埋我要用自己錢去填3萬蚊呢個嘅。咁喺呢個情況冇辦法啦，我就要 cut 咗呢張 credit card 佢啦。咁當中我 set up 嗰啲咩 repayment 啊，譬如電話費啊、電費啊、保險嗰啲喺 credit card 過數嗰啲咧，我就要全部轉去另外一張卡咁樣啦。但係當你個 loan approve 咗之後咧，你係可以申請翻啲信用卡翻嚟嘅。咁好似我而家咁啦，其實我依家係申請咗2張 credit card，一張就已經係用緊，一張就 on the way 嚟緊咁樣嘅。咁所以就先 cut 咗佢先，就 approve 咗之後咧，其實你可以攞翻啲 credit card 翻嚟咁樣嘅。咁 buy now pay later 呢個 account 咧，如果你有用開或者用過嘅話咧，你應該會知我講咩嘅。例如 Afterpay 啊、Latitude Pay 啊、Zip Pay 啊、Open Pay 啊呢啲咁樣嘅 repayment service 啦。原理咧就其實同 credit card 係一樣嘅。你有 account 喺度咧，你嘅 borrowing capacity 就會降低，所以你又係要找晒啲數啊 ，close 晒啲 account 去咁樣嘅。但係好彩今次 Afterpay 咧，佢就冇要我 close， 即係我自己嘅 Afterpay limit 都係有成2500蚊嘅，即係都唔低嘅。但係佢就冇話要我去 close Afterpay 呢個 account 咁樣咯。咁呢啲嘅咩密卡啊，就唔難搞啫，係麻煩啲啫，你斬咗佢咪得咯。但係如果你中間生咗小朋友嘅話，咁你唔可能斬咗佢噶嘛，就係因為生咗小朋友嘅關係咧，你個 borrowing capacity 咧就係會跌嘅，仲要係跌得好多嘅。咁所以你中間有咗小朋友嘅話咧，你可以做到 refinance 嘅機會咧，其實係好低。所以人哋加息嘅話咧，你咪 keep 住俾錢咯，你又冇得走噶。咁所以你就冇得再幫你嘅債務去進行選擇咁樣啦。咁當你搞掂晒啦，所有嘢靚仔仔，咁最後一個位你要自己 make decision 嘅咧，就係你要決定你嘅 loan 係要 variable loan、fixed loan 定係 mix 啊。咁上次我條片出嗰陣時啦，咁有觀眾都問我啦，喂 variable 同 fixed loan 到底有咩分別啊？比起話咩 loan 有咩分別，我應該話邊個 loan 係可以令到你俾最少嘅利息？咁以我自己今次為例啦，我而家轉去呢間銀行咧，我係100% variable loan 嚟嘅，個 interest rate 係4.94%。咁點解我今次會揀100% variable 咧？咁第一，通常你揀 variable 咧，你係可以選擇加一個 offset account 嘅，因為我個 offset account 有錢啦。雖然話我而家個 rate 係4.94%，但係實際我嘅 net interest rate 咧係 around 3.幾個 percent 咁樣嘅。咁所以我係俾唔足4.94% 嘅。咁而家嘅 fixed rate 係好貴，普通閒地都講緊 at least 起碼5.5至6%。即係同埋 fixed rate 咧，我係唔可以做 extra repayment 嘅。我掟得太多 extra repayment 落去嘅話咧，銀行係會罰我錢嘅。咁所以就係主要呢2個原因啦。我睇唔到 fixed rate 係有咩着數咯。息口位高我 variable 成2%，我又唔可以抌 extra 錢落去，同埋我亦都唔 expect 嚟緊澳洲會加息，會加多成2%咯。即係而家啲人都開始嗌頂唔順啦，話依家供樓好辛苦咁樣，又話 I'm struggling to keep up my home loan repayment。如果澳洲政府再加多2%嘅話咧，就其實真係世界變嘅。咁所以我唔 expect 個息口會去到咁高咯。咁所以今次
我係選擇係100% variable 咁樣嘅。咁所以 refinance 嘅遊戲規則啦，就係咁樣啦，即係中間咧係有幾個位啦，你係要自己要做決定啦，做一啲calculation 咁樣嘅。咁聽落去就哇，好似好麻煩喎，好複雜咁樣喎。咁其實有啲少少預備功夫咧，咁其實你係可以做定啊，即係譬如個 expense summary 啊，其實你可以 keep 住一份擺喺你個電腦度，咁就唔需要到陣時再去攞出嚟計，又去抄單嘅時候成咁樣嘅。咁所以有呢啲咁嘅 preparation 做定咧，咁就其實冇想象中咁麻煩嘅。同埋你咁樣年年轉一次嘅話咧，銀行俾幾千蚊你使喎，你制唔制啊？我就制啦，係咪先？咁同埋亦都係一個機會俾我去轉 credit card 啦，就去攞啲迎新 offer 俾我去儲啊、理數咁樣嗰啲咁樣嘅。咁所以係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了解更多 refinance 呢個遊戲規則咁啦。好啦，咁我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我 channel 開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拜拜。